我哋而家講咗Hyperlapse，你用邊啲嘢 accessories 幫你手啦？咁依家你個 timelapse 同之前開始同依家咧有冇啲變化？啲accessories 用咗係變容易啲時可以有啲特別啲效果咧？嗱，其實特別啲效果就未必會有嘅喺 hardware 嗰度，即係你話嗰啲器材motion 啦，motion control 啦，我當係一個都算係一個特別效果嚟嘅。咁以前可能最開頭未有咁多 motion control 嘅器材咧，我哋淨係擺三腳架，影一個定點 timelapse 嘅啫。咁頂籠我哋就做一啲叫 cam burn effect，就 zoom in zoom out。咁呢個都會令到人隻眼會覺得幾舒服嘅。咁好啦，去到 timelapse 開始多人玩啦，有啲移動器材就幫到我哋啦。可能而家陸陸續續會好多嗰啲 slider 啊，有幾多個轉動方向轉動啊。咁呢個都會有一個立體嘅移動，但係 timelapse 嚟嘅。咁變咗人都係啦，睇落去會覺得好特別啊，好舒服。咁所以你話不斷 timelapse 進步會有啲咩咧？就係呢啲 motion control 嘅移動器材咯。咁就算你初學 timelapse 都係可能你影三腳架影到悶啦，咁你都想有呢啲 motion control。咁咧相機都係啦，以前我哋係要用一個 timer、interval timer 去做，但係其實而家有啲相機係唔使㗎啦，可能裏邊已經有個 internal 嘅 timer、interval timer， 咁你就唔使調多嚿嘢出嚟，唔使再入電成咯。咁呢個係一個進步嚟嘅。我哋要用影相機啦，咁有啲人係中意係影好 wide angle 嘅，咁我哋見到你啲片咧，你都會用好多啲 close up 嘅，咁你可唔可以解釋即係個效果點解要用 close up？ 即係有時又唔會見得好多喐動嘅。其實咧我就冇乜用 close up 嘅。OK。我哋影 timelapse 咧。如果冇一個特定嘅 object， 我假設啦，我喺咩情況會用 close up 嘅人啊？我要影住好大個月亮升上嚟。OK。咁呢種情況我就好有明確一個 object 我要攞到佢嘅，咁我會用 zoom 鏡。但係大部分嘅 timelapse 同 hyperlapse 我係用晒 wide angle 嘅。OK。我亦都 suggest 大家用 wide angle。呢個就係同影像攝錄機、影像攝錄嘅分別。影像攝錄機我當而家你都可以拍到 4K 嘅，但係我而家部相機係影到 8K 嘅。咁個分別就係你個寬容度好大，我做 cam burn effect， 我根本可以 zoom 到好近，再拉翻好 wide， 都係有空間嘅。咁所以我係唔需要用 zoom 鏡嘅。同埋 for hyperlapse， 你一定要做一個叫做 after effect 嘅 warp stabilizer。一定要嘅 hyperlapse， 你唔係話我對好晒位咁樣拍完就得啦，唔係嘅。咁一做 stabilizer， 用 software 做 stabilizer， 當你做完咗之後，你就會睇到一啲黑邊喺個 edge 嗰度，喺個有黑邊嘅，因為佢要 stabilize 都會咁樣喐，有黑邊走出嚟。咁如果我冇咁大嘅像素，我點 crop 走佢咧？咁如果我有 8K 嘅，我 crop 細佢，我都仲有 7K 可以用。再擺喺 4K 嘅電視播放，我仲有2K 嘅空間去 zoom in zoom out，或者做一啲移動。咁所以我係唔會好少用 zoom 鏡去做，只係我用 digital zoom in 咗，可能感覺上邊係 zoom 咗去拍咯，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咁我哋都有一個問題係有人之前問過嘅，咁係咁我哋依家你依家係影 8K 啦，咁都要用好多 storage 嘅，咁都係好大嘅，咁就你覺得係咪一個problem？依家係因為都要好，即係你個 hard disk 都要好大嘅，如果每日影 timelapse， 我有過100個 TB 㗎啦，屋企已經。係因為 timelapse。因為我一個禮拜都打3-4千張相都係好平常嘅事。咁嗱，首先就係睇下你有幾沉迷先啦。如果你話好普通，我哋玩下嘅啫，其實有限嘅啫，用你個 storage， 即係因為你唔係成日打，即係唔係成日影啊嘛。但係我一個禮拜可能影2-3次，我已經3-4千張相一定有，同埋我影最大，我一定影 raw 嘅。同埋當你有 job 嗰陣時，
我就一定係影到 raw 再影最大嘅。同埋有好多人都講嘅，我都冇 8K 電視，我做咩要拍 8K timelapse？其實我同大家講啊，我部 4K mon 壞咗，我得 HD 嘅啫。我屋企其實睇到 HD 嘅啫，我部 mon。咁但係我都係剪緊 8K 片。頭先我講過啦，像素越大，你玩嘅空間就越多。8K 嘅咁大嘅像素，其實係 for 第一嘅受惠者就係我哋做 post production 嘅人。我哋可以有好多空間製造一啲好震撼嘅畫面，俾到第二個受惠者。第二個受惠者就係我哋個 audience。所以呢個係間接係同 audience 係有關係㗎。佢哋以為話我冇 8K 啊，咁我點睇啫？唔係㗎，我做一條 4K， 做一條 HD 嘅片，你睇俾你睇嗰陣時，你已經感受到震撼力，感受到嗰種喐動。其實你係第二個受惠者嚟㗎。如果我得條 HD 嘅 timelapse，我點做 stabilizer？ 我做唔到 hyperlapse， 你會睇到啲好肉酸嘅 quality， 同埋啲黑邊你睇晒嘅。咁我已經做唔到 zoom in zoom out 啦。咁你個 audience 一定會覺得，哇！你俾啲咩我睇啊？咁核突嘅。咁所以你話關唔關 audience？其實係關嘅，只係唔係直接關。直接第一個關事嘅就係我哋後製。做後製嘅人一定係想愛大像素嘅。就算以前拍 4K 片都係啦，我一機 4K， 我有時用 zoom 1080近啲 interview， 有時候 wide angle 啲。咁你咪有兩種唔同嘅闊度，個觀眾睇落去咪會覺得有啲即係有啲新鮮感咯。如果唔係，你永遠都係定喺度，又冇 zoom in zoom out，又冇喐動，就會好悶嘅。咁所以越大像素當然對我哋後製嚟講係越好啦。咁所以點解就算你冇 8K 嘅話，其實 audience 都有受惠嘅，就係因為我哋可以更加多空間去做一啲天馬行空嘅 shot， 等大家可以感受到嗰種震撼力。係呢個就係我見解咯。係。咁我哋依家都啲機器啲影相機依家越嚟越科技啲啦。咁我都知道你係 Nikon 嘅。就你建議根本係係依家咁多唔同部機，係你都睇下有冇試過第二啲機，係你覺得係點解 Nikon 係適合你個做法啊？嗱，其實咁講啦，你講到機器咧，喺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咧，其實所有嘅 camera 都有個好好嘅 quality。所以我覺得唔係話邊個好啲，邊個差啲。我覺得係你中意用邊個 setting， 邊個控制版面，嗰支鏡啱唔啱你用咧？因為鏡其實好緊要嘅。咁所以我覺得唔係話你講唔到邊部好邊部差啦，已經。你去到呢個年代，其實部部機都好勁啊。咁你話只係我係好中意用 Nikon， 第一佢個鏡頭我好中意啦。第二我好中意佢 timelapse interval 嘅 setting， 因為佢係 internal 嘅，同埋好有好 details 嘅 timer 喺裏邊。咁我唔使外置一個 timer。咁所以同埋 Nikon 都係已經質素好好嘅。咁加埋而家我仲可以拍到 8K。咁所以點解我一直都係用 Nikon 咯？咁所以我唔會覺得有分話邊個好邊個唔好。可能有啲人中意Canon 嘅嗰個控制板嘅啱佢多啲嘅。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或者 Sony 喂呢個係我中意細啲，咁一樣係冇問題嘅。因為你而家嘅機價格都好犀利，我覺得咩牌子都。所以我覺得都機器嗰度，譬如相機最緊要係你自己用落去舒唔舒服，合唔合乎到你嘅要求。你去 travel 你去拍嘢做嘢我覺得係考慮呢啲因素去揀翻適合你嘅機咯。係啦。咁我哋依家都有好多個新機器嘅，咁好似 drone 啦，咁你哋有冇試過即係飛個 drone 用嚟拍 timelapse 拍 hyperlapse 啊？其實 timelapse 有試過嘅，中 lapse 佢哋叫做。咁
有試嘅，但係當然佢個電量太短，就算比盡可能都得半個鐘啦叫做。咁你唔會影到好長嘅 time lapse 出嚟咯，因為佢個 interval 亦都唔可以做得太短，好似5秒嘅，最短都係得5秒嘅。咁因為我條片係唔夠長。咁但係佢而家譬如航拍機嗰個喺空中嘅 stabilize 係做得好好，即係佢有個叫 tripod mode 㗎嘛，咁都算係幾定嘅。咁當我再攞翻去做一啲少量嘅調整，咁係當然係冇問題，好穩定嘅 time lapse 嚟。但係只係話個時間未係好夠長。咁譬如我好難話拍一個由一個日頭睇住個太陽落完山邊圍夜晚，呢個 shot 你起碼都要有1個鐘時間我先夠。咁我唔可以話飛4個字咁翻落嚟換電再飛，咁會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所以有試嘅，但係未曾即係要睇下點樣用佢咯。係啊。